就係打交咧都講幾秒鐘嘅事，點可能過到手咁多下咧？例如《紀效新書》又講，佢話不招不架，只是一下。犯了招架咧就有10下。講到一樣嘢啦，就係你頭先所講啦，不招不架啊，只是一下；犯了招架咧就10下8下。咁其實拳法咧就教我哋點樣創造時機同埋把握時機。當然，如果對方係唔識啊，或者你嘅對手細弱啦，咁就一下就夠，即係幾秒都唔使嘅。咁好啦，如果對方係識嘅，即係譬如而家我。咁我呢隻手入，我打呢下咪1、2下咯，係咪一過手嘅時候？但係如果你熟悉我呢一下嘅時候，係咪咁我已經俾你破咗咯？破咗嘅時候，跟住我應該去邊度咧？呢個就係個問題啦。咁你可以還擊，你可以打翻我噶嘛？正所謂不招不架啦，係咪？即係話我打埋嚟，你冇招架嘅一拳咯，個殺傷力就睇你想點啦嚇。咁就係如果你話佢一招一架喺隻手嘅，佢而家封住我嘅手，咪會打我咯，係咪？咁我咪會接你啊，係咪？咁呢度我咪打多2下，咁我打多2下，你又再嚟嘅時候，好啦，咁而家我入咗嚟，你知唔知我爭會到，我隻手會打你咧？好啦，去到呢個局面嘅時候，我知唔知道你會打我邊度咧？係咪？你最快打我邊度？你係咪可以冚我？或者你直情係索性喺呢個位可以打我？係咪先？呢個位啊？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喺呢個心中已經盤算，喺呢個動作裏邊，我一接嗱，已經你隻手埋嚟，我逼爭咯喎，你一撳住我爭，接我爭打，咁我呢度係冇時間去考慮，但係我知道一出嘅時候，咁呢度一夾嗱壓住，咁呢啲就係你可唔可以起腳啊？係可以嘅喎，但係我咪再壓住你咯，咁我咪唔俾你起腳啊。咁呢個就係你學拳，你係要明白。有啲咩玄機喺裏邊嘅啫。學過啲功夫啊，即係例如佢套路都即係叫做精熟嘅，即係咁招架能力。套路精熟唔代表有招架能力嘅。哦，係。嚇咁啊套路咧，咁我哋要識得分辨，到底佢想表達啲乜嘢。咁如果我哋理解錯咗啲動作嘅話，你就係入邊揾唔到技擊嘅精髓。嚇，呢個係最重要。上一次咧，我哋講嗰個主題嘅目的，但係會唔會靈活運用得到咧？咁係兩回事嚟嘅。當然就要有聰明達理嘅師傅去解釋翻到底套嘢係想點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大家喺度估緊，用咗自己方法去理解咧，咁啊爭好遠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就係講啦，你好熟嗰套拳，咁你嘅動作如果係唔了解，你係個意識錯咗咧，咁呢個就係個問題啦。係咯，就好似上次戰長嗰個套路示範咁樣啦嚇，師傅，話理解嗰套拳啊本來嘅意思咧，我諗用唔到嘅死功夫。咁啊，不過咁講啊，如果淨係打呢啲動作嚟講咧，咁啊都可以收到一定嘅健身效果嘅。係，只要嗰個運氣啊，同埋嗰個運動方式冇學錯嘅話，都能夠做到一定嘅效果。咁但係本身套拳入邊嘅意思咧，你領唔領略到咧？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太極拳嘅，譬如你會唔會嗱單邊點解之後要提手上勢？提手上勢之後要八學兩次啊咁樣，咁你明唔明白當中有啲咩玄機咧？如果好多人就係打太極打得好熟嘅喎，咁但係如果我話你點樣去理解呢一組動作咧？師傅啊，我睇過一個應用方法咧係比較特別嘅。佢話即係可以呢個咁嘅八學兩次動作咧係一個背摔嘅動作嚟喎，將對方咧就拎起然後摔落地下。之前係提手上勢，咁然後就係八學兩次啊嘛。咁我明明喺度提手上勢，到底無啦啦點解我會背摔嘅咧？咁啊，其實你要睇翻我哋單邊跟住提手上勢，然後八學兩次扭膝扭步。咁啊，呢幾個動作冇關係先。你話背摔。咁如果我由一個單邊，然後做背摔，做唔做到咧？即係提手上勢，即係背摔啦。跟住又提手上勢，又係背摔，八學兩次又係背摔啦，係咪啊？咁嗰個動作咧，大致上係點樣做咧？咁我哋就講翻。咁嗰個動作就係呢隻手，當我接你呢隻手，好，跟住咧我呢隻手撥開你另外一隻手啦，跟住我一穿，然後就咁樣背摔啦，係咪？係，冇錯。咁啊呢度唔落地啦，咁我哋就咁做一做，帶嗰個就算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八學兩次咯喎。
咁好啦，咁我點樣做爆兩次咧？會唔會咁啊我避咗你哋一下之後，你就接住落？好啦，咁如果我呢度落啦，跟住阿師兄你退避到我啦，咁然後你冇一隻腳，咁我嗱，然後我上步嗰個爆兩次，我拎起隻手再落翻嚟，咁其實個步伐咪唔啱咯。誒係喎，如果我根據套拳打咧，就係我哋係由一個單邊，由一個單邊，跟住一個斜飛一挨，然後一個中欄上，好啦，咁喺呢度呢個提手上勢落，跟住爆兩次啦，咁好啦，成個動作係咁樣嘅。咁同我頭先做俾你睇有冇關係咧？有啲動作好似係咪？譬如我上步嘅時候有啲動作，但係我呢個動作我由呢個斜飛，然後翻嚟嘅，我唔係上嘅時候我同時撈咁嘅動作喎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跟住我上啦，因為我哋係做一個中欄啦呢度，跟住我上啦，我都冇做一個向下落去嘅勢啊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我上，我就係呢個咯喎，提手上勢咯。咁我呢個係咪將你咁樣背摔咗去後邊咧？係咪？咁跟住好啦，我呢個落翻嚟咯喎，咁我爆開兩次，咁我爆開兩次，好啦。另外個解釋就係個爆開兩次點做咧？能唔能夠將佢背摔到咧？係啦，嗱，爆開兩次咧，有啲人就咁解釋嘅。咁我攞你嘅時候咧，我呢個攞，跟住咁樣稱，然後咁樣掉你過去嘅。咁呢個摔。你覺得個效應點樣啦？咁唔係冇呢啲動作嘅，武術上有呢啲動作嘅。咁但係係咪本身呢套拳想解嘅動作啦？會唔會因為太極拳都係北方拳，所以多啲摔跤動作，其實都好合理咧？因為咧，如果我哋要做呢個摔咧，就通常係一穿一攞咧，咁個動作撲腿穿入咁樣帶上去，咁仲要睇埋前面嘅動作喎。前文後理好緊要喎。咁我前面個動作係做一個單邊啊嘛，我哋單邊斜走，空堂漸，回身咧就提手把着風喎。咁我哋個口訣就點解回身提手把着風？咁好明顯啦，斜走空堂漸就係話咩叫斜走咧？嗱，我之前個攬隻尾我唔講住啦。點解嗱？走咗過嚟呢邊，你避開咗我嘅動作，跟住我攝你馬，我斜走空堂漸。就如果我哋打唔識太極咧，佢就先做一個咁落嘅馬式先，就係呢度咁呢個我哋同平時就係打楊式啊、打陳式嗰啲咧，就係我哋譬如楊式嘅。我哋嘅單邊就公佈啦咁呢個唔識就係去裏邊咧，就係做咗個騎馬式。咁呢度我哋就唔解釋咁多住啦，我哋講翻唔識太極先。嗱，就落咗個馬步啊。好啦，落咗馬步，我佔空堂佔。好，跟住呢度一落咧，嗱，我單邊隻手一攝就好似條邊咁樣落咯喎，小心啊，條邊咁落喎嚇。好啦，咁跟住你如果係有能力，一推我咪散啊。係咪咁？所以就係話一推沉呢個一挨，咁呢個一個斜飛。咁你如果個人係向後走咧，即係話我一去向後走咧，咁我就行腳。咁如果我一單邊嘅時候，你想走我前面衝撞我喎，咁我就呢度啦，中欄啦。咁我呢度一個中欄攔住，跟住就可以送你出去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但係好啦，咁而家我就送你出去啫，但係你咧？回到隻手嘅時候咧，我使唔使回一回個角度呢邊？好。你隻手回到咧，就唔會俾我壓制住啦，係咪？唔會俾我壓制住。一沉，好啦，跟住我一擠，呢個叫提手。由上而下落嘅手叫做提手上勢。咁如果你嗱可以化咗我呢個中欄，我一擠化轉腰，冇錯啦，我咪提咯，放。咁啊，呢個就提手上勢，咁壓咗落嚟。好啦，壓咗落嚟，咁跟住點解會爆兩次啊？好啦，咁你今次咧可以避到我咯喎，因為當我落嚟嘅時候，你撳咗地係嘛，即係你隻手識得一捲咧，係咪推住我呢隻手啊？就算我壓住你隻手，你真係落咗地啦，你係咪都會點啊？有機會你係咪上翻嚟或者呢隻手擋住我啊？嗱，呢隻手就打啦，爆開兩次，呢邊咁樣嘅咁我哋所以話咧，海底撈月咧。就兩次變，挑打軟勒咧就不用情，咁嘅意思。嗱，白鶴兩次，嗱海底撈好似點咧？好似落海底咁樣，係咪啊？
一落係咪好似海底撈魚咁？呢度打落去，咁叫做挑打上，挑起就不用情。所以入邊咧就1、2、3，中間空晒嘅繼續打，跟住你要制敵嘅咧就跟住做相對嘅嘢啦。咁跟住，所以之後咧你避到我爆兩次就係扭身拗步。咁呢個就係唔識太極裏邊嘅單邊啦，提手上勢爆兩次同埋扭身拗步啊，一組動作嘅關係。因為拳打出嚟嘅嘢咧就係留白嘅，即係做嘅就咁樣就算啦。然後裏邊可以隱藏啲咩咧，就要教你啦。好啦，咁啊大致上頭先我哋就講咗啦，主要係講翻提手上勢同埋白鶴亮翅嘅關係。師傅係咯。如果咧呢啲動作咧一個一個抽出嚟睇咧，就真係好似冇關係，亦都相連唔到。咁但係如果你將佢有機咁結合，睇翻套拳嘅鋪排咧，就知道佢環環相扣，同埋咧可以咧招招咧就克敵制勝嘅。因為如果我哋冇咗個關係咧，其實打套拳就冇意思啊。都係拳一套嚟啫，係咪？咁其實佢中間個意思咧就話俾我哋聽佢嘅作用、個變化，點解要打咁多種重複嘅動作咧？而有唔同嘅變化咧，就即係話俾你聽，嗰啲招式好重要。而不同嘅嘢咧，就話俾你聽，其實對方可行性係有啲乜嘢。所以就會有不同嘅嘢展示俾你睇，係想你要了解，俾咗啲 example 你，俾例子你啦。正所謂點樣去得出個結果咧咁。如果我哋冇咗呢啲嘢，唔認識到嘅話咧，就都係一套拳。其實點解我哋要記呢啲動作咧，就冇乜關係。但係如果當我哋有呢啲關係嘅時間咧，咁你就能夠點咧？因為我哋用起上嚟嘅時候，就根本上冇時間你去諗我用邊招，就係話俾你聽，你第一時間你個反射神經要知道去邊㗎啦，即刻答冇得諗，就係咁解啊。係啊，即係如果淨係記拳，唔諗下點用拳咧，即係嘥咗之後套咁好嘅拳啊。冇錯。係啊，好唔該師傅。正所謂拳無拳，意無意咯。能在一絲盡，莫在一絲全。即係咩意思咧？